我而家喺馬來西亞吉隆坡，振業，你係馬來西亞土生土長華人，你識唔識講粵語啊？我梗係識講粵語啦，我除咗識講粵語，saya boleh cakap bahasa Melayu，I can speak English， 我係講客家話，我也會說華語。哎呀，點解馬來西亞人識講咁多語言嘅？生活環境嘅影響之下啦，咁我哋受教育嗰陣啦，係讀華語啦、馬來語啦、英語啦。咁我哋喺屋企喺環境嘅生長嘅環境之下，我哋會講方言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吉隆坡最大嘅華人新村沙登新村啦。沙登華人新村係1952年開埠㗎，呢度係有大概2萬幾嘅人口啦。即係喺呢度講粵語同埋講客家話都得嘅。都係冇問題嘅。你試下睇。試下。靚仔，識唔識講粵語啊？廣府話？唔識啊！我哋唔係呢度人。你係邊度人啊？檳城。檳城係檳城人。檳城人，但係你都講到幾句喎。我睇 TVB 嘛。點解後邊嘅房屋上面寫住江夏兩個字呢？其實江夏呢兩個字咧，就代表呢一家人係姓黃嘅。咁呢個江夏其實係一個唐號，係我哋嘅祖先啦，由中國嚟到馬來西亞，為咗唔好俾我哋啲子孫忘記我哋嘅根啊，所以佢哋又將呢個唐號掛喺個門口啊。咁而家見到我哋後邊呢度咧，就係一間佛爺廟啦。馬來西亞好多寺廟噶。呢個應該係我哋祖先喺中國南來嚟到馬來西亞一個習俗，將一啲廣東嘅文化都帶到嚟馬來西亞。馬來西亞電視台裏邊有冇電台粵語節目或者係電視粵語節目咧？有㗎。馬來西亞係有電台，有幾個電台佢哋嘅主持人係講粵語㗎啦。跟住我哋嘅電台咧有一個係粵語新聞嘅。其實你點樣理解粵語文化圈呢個概念呢？我覺得係只要我哋有講粵語，基本上就係已經喺呢個粵語文化圈啊。而且大家講同樣嘅語言係非常之親切啊，多一個親切感。係啊，就等於等大家記住，我身上仲係有廣府人嘅血脈喺度嘅。係啊。